Hello，大家好，今次我教大家畫嘅係出租旅遊裏邊嘅跟科樓下。変態晒しなるか出会いは最悪。首先我哋畫咗骨架先，咁我哋畫一個圓形啦，慢慢畫翻面嘅輪廓啦。之後就係骨架啦，今次呢個姿勢就類似跪坐呢度嘅姿勢啦。骨架大家都可以參考翻類似一啲木頭人嘅模型啦。咁我哋大約畫完之後呢，可以畫翻佢嘅胸部啊，佢嘅身體嘅線條可以 smooth 翻啲啦。畫翻面部嘅十字線啊，頭髮大約嘅位同埋個蝴蝶結。眼睛大嘅位置可以跨翻出嚟先，咁陣間畫眼睛就會容易啲啦。輕輕力擦一擦。咁我哋可以用鉛筆畫翻仔細嘅人物啦。我通常都會畫咗五官先，之後先再畫頭髮嘅。如果你畫頭髮先呢，反而會阻礙到你畫眼睛。因為佢側少少面啦，所以我畫嘅右眼呢，佢會比較窄少少啦。之後我哋可以加翻頭髮啦，咁佢嘅劉海係一個斜音嚟嘅。加翻佢嘅特大蝴蝶結，咁佢係短頭髮啦，大約嘅髮尾畫到去耳仔下邊啲位置就 OK 啦。之後就係畫佢嘅身體啦，咁今次件衫呢，我會畫呢個係冬季校服嚟嘅，強仔嘅露膊。冷衫入邊畫翻少少恤衫嘅領啦，好重要嘅 bra 帶，加翻衫嘅折痕，因為件衫拉咗落嚟，所以佢嘅皺褶都比較多。件冷衫同埋嘅大褸呢都比較大件嘅，所以呢就唔使畫到咁貼身。手指先畫翻大約嘅輪廓啦，之後再慢慢改翻大佢。日本嘅校服裙都係比較短嘅。咁儲到就大約完成啦。
我自己會再描去一張新嘅畫紙度嘅，因為我唔想見到太多草稿嘅痕跡。呢個步驟你哋唔使跟都得嘅。之後我會用 marker 跟住啲線條行一次啦。之後我會再喺陰影嘅位置行粗去，增加佢嘅層次感啦。例如係頭髮啊、面部啊、頸部、衫嘅皺褶嘅陰影啦。今次我係用 Topic Marker 嚟上色嘅。首先我用淺綠色油咗皮膚先，用一個深綠色加深嘅面頰啦、額頭啦同埋頸部嘅陰影。然之後就係淺粉紅色啦，我哋可以加深翻個面頰啦、頭髮下邊嘅陰影啊、耳仔尖啊、頸部啊、鎖骨位，再用翻我哋一開頭用嘅淺綠色去過渡一下我哋嘅粉紅色，咁個皮膚就會自然啲啦。咁我哋依家做埋佢隻腳啦，咁嘅方法一樣嘅啫。再加深啲陰影，記得雙眼皮嘅位都要做返啲陰影喎。用淺啡色做返面頰嘅紅暈，皮膚完成之後就到眼睛啦。眼白我哋會用淺灰色啦。可以加多層深灰色嘅陰影喺眼白上邊。眼睫毛由啡色漸變去深啡色。佢嘅眼睛係淺綠色，再慢慢漸變去深綠色嘅。左上角有一個草綠色嘅紅，佢中間都有一個草綠色點㗎。咁我哋由墨綠色嗰陣呢，小心唔好遮到佢啦。我用一隻藍綠色做返少少瞳孔嘅花紋。
黑色一粒點喺中間，用白 gel 筆畫翻反光位。頭髮我首先用留髮液留翻一個光位先，佢係1.5，我要等佢乾透先可以再上色。我用淺藍色做個光位，啡色髮尾，然後就係灰色油翻個頭髮啦。咁注意佢嘅前音下邊嘅位置呢係一個淺灰色嚟嘅，之後先慢慢漸變翻個深灰色喺上邊。依家啲頭髮睇落一笪笪咁我哋可以呢再用之前用嘅淺灰色做翻個過渡咯。用隻黑色做翻頭髮嘅陰影。好藍色蝴蝶結再做翻陰影，我哋捽翻頭先嘅留髮液走，之後就用淺藍色油翻個光位。淺黃色冷衫，做返土黃色陰影。咁陰影我做喺右手邊啦，咁喺啲折痕嘅下邊啊。衫嘅右手邊做陰影啦。佢件大褸同埋裙都係好深嘅灰色。我加咗啲藍色調，
黑色加深返啲陰影。搞掂晒我哋嘅跟科流下已經畫好啦，之後我再拍翻啱初學嘅教學影片。畫漫畫遇到咩問題都可以留言俾我㗎，記得訂閱我嘅頻道芝麻小品，拜拜。